最近咧，我發覺我經常見到一啲人所做嘅，或者係見到一啲事物，好似心中唔係好爽啊，覺得唔應該咁樣做喎，點解可以咁樣咧？所以感覺到好似唔啱，有啲憤憤不平。但係當我再深入咁樣了解、反省自己嗰時，我發覺如果我自己擺喺呢個光景當中，呢個事物當中，我可能會做同樣嘅事。所以我就發覺，哎呀，真係我自己都唔可以做到。保羅喺羅馬書第7章18到24節咧，就講到佢內心深處嘅一個掙扎。佢話：我想行嘅善，我反而行唔出嚟；我唔想行嘅、唔想做嘅惡，我反而經常做出嚟。所以佢話，其實咧，佢嘅反省就係佢做唔出嗰個想做嘅好。其實呢個事實咧，係我哋生命當中好真實嘅表現。我自己睇我自己又係咁樣，我發覺我想做好事，但係做唔到。我發覺咧，我經常 fail 我自己。其實咧，好多表面上我哋睇好似站喺道德高處嘅人咧，時間耐咗你發覺佢可能都會 fail。歷史證明呢個世界上唯有耶穌基督係一個完全嘅人。呢個俾我哋有個好好嘅提醒。其實咧，保羅咧就喺繼續講時，佢話我真係苦啊！佢覺得佢冇辦法克服呢個難處。佢話誰可以救我脫離呢個取死嘅身體咧？佢覺得呢個罪佢冇辦法 overcome， 點算咧？但係佢冇停喺呢度，佢話感謝神喺耶穌基督入邊可以戰勝，可以得勝。所以保羅喺度提醒我哋，唔係靠我哋血氣，靠我哋人生嘅肉體嘅掙扎嚟 overcome 我哋嘅罪性，而係靠耶穌基督嘅救恩，靠聖靈喺我哋生命當中提醒我哋每日活出新嘅生命出嚟，有個全新嘅翻轉嘅生命。所以當我哋喺呢度可能睇到一件事，睇到一個人唔順眼、唔中意嗰時，求神幫助我哋，叫我哋謙卑嚟到神嘅面前，我哋柔和嘅求神幫助我哋，求聖靈提醒我哋，叫我哋自己活出一個柔和、謙卑、滿有憐憫嘅生命，喺恩典當中活出基督耶穌嘅生命。